好快咁講講啦。琴日就唔係好敢做啊，因為呢，佢突然間會講啊，因為佢可能喺個限震盪中完啊，唔係好敢做，隨時俾佢打死。咁琴日就好細注咁玩玩咗就好快咁食就食晒佢啦咁樣。咁好快咁講講啦，紅色線呢，你都拍咗噶啦，都係釘釘底底啦嚇，周線圖釘釘底底啊，好簡單啦嚇，唔解釋啦，因為太簡單啦呢個。咁啊，4小時圖咧點樣講講呢？就因為嗱，你都量度咗啦，佢應該呢度要停啦嚇。但係我想講啊，我有少少睇法啦。咁呢解嘢呢，佢係個橫行嚟嘅啊，兩頂兩底好清晰。呢啲咁嘅突破拍咁上呢，佢要加突破呢應該衝咗落嚟嘅，佢唔會咁樣上翻去，即係佢唔係一個加突破。咁如果佢係真係一個橫行嘅，長遠嚟講呢，佢起碼你俾翻個日我啊！我保守啲啊，不如保守啲呢度，係咪俾翻個日我啊？27830呢啲咁嘅位置啊，刪咗先啊！即係長遠嚟講啊，只係睇在佢點樣升嘅啫，咁樣升，我寫一格先。佢踩白色線升啊，白色線即係前面支針。佢踩白色線升啊，紅色線升啊，定呢粒禁區升。佢點會去到咁跌呢？係因為呢，佢可能呢度呢，呢一楷嘢呢，呢度做兩隻原本蠟燭香，咁啊撞呢粒禁區就爆上去嘅咯，爆上去之前我畫嗰個橫行1:1個位咁出奇喎，可能咁樣上就好似合乎最正嘅故事啦咁。但係你短期嚟講呢，佢都似係行緊行震盪為主嘅。咁你呢家呢，就係個行震盪中原，即係做得唔舒服咯。你變咗就可能你喺呢啲行震盪頂買底或者底買頂會舒服啲咯。中間咁樣你下面震死你又得，上面呢度呢啲位又震死你又得咁樣，所以就難做啊！我覺得今次係難做啊，琴日之後再係難做啊。咁我個心態係咩呢？我個心態係原生動能咯。佢原生動能佢俾你係跟翻佢個方向做咯，簡單啲啊！爆落去啦，又爆埋穿埋，直爆到紅色線度，重要區域收穿都急速收穿啦。嗰刻我諗緊，如果佢呢一度呢，有啲咁嘅嘢咧，收穿晒，逆停東穿埋，咁就真係似係真嘅加勒坡向上嘅咯喎。咁但係我又睇唔到佢呢個加勒坡有啲要意義喺邊度呢？佢使過啲咩呢？都冇嘢使過，係咪先？唔知有咩意義嘅呢個加勒坡，係咪？等陣先，好刪嗰啲先，即係又唔係咩橫加勒坡係咪先？有冇兩腳俾佢使咩呢？唔知使乜係咪先？我又驚佢隨時打落嚟喎，所以琴日都係好細注咁玩啦。咁我邊個位入呢？繼續行啦。穿咗咯喎！呢粒仲有粒停喺度，冇乜意義啊！停喺呢個位，我覺得就即係通常我覺得真係得嗰啲呢，呢碌應該係好實嘅，實碌一碌巴翻到落嚟呢。佢呢一度呢一粒咁嘅禁區呢，佢呢度要停，跟住再上。你應該明我講乜啦？呢度要停，停完之後呢，呢度再上呢，穿翻過呢度呢，咁就得啦。但係我都唔會帶住啦嚇，深烤又唔知頂住邊度啦。繼續行啦，又落翻去啦。係啦，呢碌啦，呢碌我已經係我諗緊，算啦，應該都係加得破噶啦。咁我應該呢，我唔夠佢快啊，
買呢個 sell stop，我好似我撳得嚟嗰陣時咧，已經喺呢度啦。同埋呢度好似就似一個啱啲嘅逆勢動能啦。但係你又驚咩呢？我同你嘅諗法一樣，攞一百。琴日入嘅真係好差嘅，其實琴日啲位入得係咪先？我琴日好似係咁樣入嘅，好似呢度先入得到低啦，咁啊收一收呢度，呢度又要即刻食咯，係咪先？咁又唔係啲乜嘢橫頂又唔係剩喎，即係佢隨時呢度咁樣打翻嚟。琴日係我覺得直情係操作得好差嚇。雖然我最尾真係得咗，但係都唔應該咁樣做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啲假立破呢係好差嘅位嚟。即係除非點呢？除非佢呢度上去呢，佢呢度有嘢停俾你，佢呢度就有嘢停俾你呢。跟住然之後先至再做一個大龍鳳呢。呢度咁樣假突破再落嗰下呢，我起碼有呢粒嘢去踩嘛。呢個都冇，係咪先？呢度都冇嘢俾我，冇嘢俾我喺呢個位度咁樣踩落去，冇呢度。跟住又上翻去啦，佢又打翻落嚟啦。我直情冇諗呢度618呢個位添。咁咪好快就到目標啦，即刻就食咗少少啦。我冇推住嗰下，我冇推住，有啲想推嘅，不過冇推住。係啦，呢度同你諗法一樣啦嚇，佢有機會嚇攞 high 咁啊，high 咁啊，又驚即係驚佢係上震動啦啊，繼續行。誒呢下我應該俾多少少啊？呢下我唔諗啦，我推咗啦已經，我呢度已經將呢度嘅嗰個止蝕推過嚟呢度啦。跟住呢，晏晝已經冇打啦，冇鬼再理佢啦，冇鬼再理佢啦。呢度呢，咁我就十分之認同啦。你第二槍喺度做佢穿咗開市低啦，已經係咪？同埋佢都話咗俾你聽，呢度一定係一個橫行嚟㗎啦。咁你橫行穿咗開市低，唔喺度做都唔知唔知點搞啦，係咪先？一用翻晨光嗰個 concept，應該就係咁㗎啦。不過我好驚，我同你一個諗法一樣啦。呢度驚佢係一個 W 啦。不過我冇做到啊，呢度咪由佢啦。跟住唔知深刻我推咗，跟住又喺度推結構咁嘅 concept，我好似推咗呢度，跟住轉頭我直情唔理佢啦，由佢打咗就算啦。就係咁咯。佢就唔係咁唔舒服嘅位度做咯，喺正嗰個行人通道中間做，你又唔知會點樣輸，係咪先？咁啊嚟到呢度呢，其實應該你加住又唔係，你加住又唔舒服啊！你呢度因為你大位嚟噶嘛，頂住你點做嘅啫？其實但係你係咯，我就直情冇做啦，呢度冇理佢啦，就係咁咯。期望佢應該都我唔知喎，呢家係點啊？上咗去啦，都已經直情嚟到呢啲位真係一個真係似係一個 W 喎，嚟到大位個 W 咁啊上咗去啦，都係睇上噶啦，唔使諗啦，就係咁啦。總之就係做得唔舒服，唔敢做。